飲咗新可樂，我條賓州似火車頭。賓州同我講多謝賓州婆，好多涼貨，踢件好大波。副專連一傾就係爛流。我哋唔飲水啊，我飲賓州水。賓州同我講想飲嗨水，米其林豬嗨同埋歪嘴啊。我連炒款賓州有問題問評述，評述話飛機被昂打，好鹹濕，揾好多次啊去廁所。上出面唔需講埋啲咁嘅，然後踏踏實實來給你講啲蓮花，嗱嗱聲做人喺頭頂咧鮮花，仲有觀音火燭嘅拋我在心中，諗到虎頭奔發動虎頭奔州，而家全廣東都係賓州傳味嘅，我哋普通話全部都係白色嘅，而家冧佬在成都水打風，屌個老味我條賓州是吹水咗，你哋新可樂咁啱正咁我條追，我只是得我嘅賓州今日要飛，佢話吹水飲茶都係啱嘅，我哋賓州出名係靜定嘅，靜定嘅，我哋賓州出名係靜定嘅，靜定嘅，我哋賓州出名係靜定嘅，屌你啊事，吹水吹得大。